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。咁今次條片就有啲長嘅，因為係打緊遠征啊。咁點解咁值得俾大家睇呢？就係因為依家轉到嘅時候呢係有 CD 嘅，再加上佢個 CD 都幾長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睇下轉到嘅時候有 CD， 然之後又有幾驚險咯喎。好啦，咁好明顯我哋依家轉咗一個島，咁然之後我哋打算去打嘅時候呢，就開咗召集令喎，咁就變咗本身由攻島嘅模式呢，就變咗守島嘅模式啦。咁當我哋出去再返嚟嘅時候呢，就見到 CD 102秒，因為我哋今次嘅對手實在太強啦，我哋要打歐巴，所以我哋冇可能死守一個島，因為我哋根本就守唔到。咁我哋就需要去不斷打唔同嘅中島呢，打到最尾為止，我哋就會有島啦。咁睇返我哋依家成團人都喺 CD 嘅時候，我哋要點呢？我哋就要立即進入守島嘅模式，要硬守啦。明知守唔到都要守一波啊！而我哋團本身都夾咗一段長嘅時間，所以大家一去到守島嘅模式呢，都好清楚自己嘅崗位同埋要做啲乜嘢嘅。咁既然都俾人打到埋嚟呢，都無謂睇啦，就不如睇下我平時喺遠征之前嘅一啲預備嘅工作。基本上每一季我都會編咗隊先嘅，每一隊最起碼都會有一個料理師同埋補師，跟住就會按翻佢哋嘅人際關係同埋戰力去分組。而右邊就係每一次遠征佢哋需要做嘅目標。咁你會見到啦，第10同埋第11組呢係我哋嘅工程部嚟嘅，佢專門呢就係幫我哋做修門啦、修車啦、做維修嘅，因為佢哋成隊呢都係工匠嚟㗎。咁呢一個就係隻 game 好玩嘅地方，你除咗戰力之外呢，你嘅手藝都好重要。咁所以喺我個團嗰度呢，3個手藝都會有各自嘅 group， 咁就係需要大家幫手去安排啲物資啦。咁去到呢度呢，我哋講翻一個刺激啲嘅話題先，睇下我哋道門就嚟要俾人爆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咁我隻阿米依家都差唔多啦，要死啦。跟住呢一度都係俾韓團追住嚟殺噶啦，冇乜嘢好睇噶，我哋道門都俾人爆啦。咁我依家都講下我打遠征嘅時候係用啲乜嘢技能啦。我用一階技能比較多嘅，因為一階嘅技能呢 CD 會快啲，同埋補血補得多啲，個盾又厚啲。咁2階技能大家都會知道呢，佢係做輸出係比較多嘅。3階就係復活啦。一齊睇下韓團嗰架工程車幾得人驚，係王國第一嗰格嚟㗎，跟住已經俾天使獸打爆咗架車。咁講埋我用咩花語啦，我就用椰子多嘅。通常打 PVP 呢，寶師都係俾人控到爆，咁所以椰子呢，佢個技能就係解控咯。我隻椰子本身都唔高級㗎，純粹係攞佢個解控技能，解控咗我又可以繼續走同埋繼續補血啦。不過到最後都係死咗嗱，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個 CD 就完啦，可以換到啦。因為啱啱都有講過啦，我哋唔夠韓團打嘅，所以我哋冇辦法守呢，我哋就要不斷攻島。咁呢一度都唔使睇㗎啦，我哋快進啦 ，skip 咗佢啦。呢度都係俾人哋打走個島。咁時間一轉呢，睇翻右上角嘅倒數時間，我哋仲有4分鐘要重新打一個中島翻嚟。呢件事對於我哋嚟講呢係 all or nothing 㗎，因為上一季我哋已經冇島㗎啦，我哋今次呢係一定要攞翻個中島去追翻張紅卡，拎翻個獎勵。咁你哋可以睇下呢度啲門全部都係滿血㗎，同埋平時打島嘅習慣呢，一定要睇海圖咯，因為之前有一次係冇睇海圖，跟住俾人鬧。咁通常睇一睇海圖呢，都好快俾人打死，眨下眼後邊一隻阿米就已經劈死咗我啦。咁最後3分幾鐘呢，咩車都要開㗎啦，開晒啲工程車去。你睇下我哋嗰個工程車，我哋都係王國第一啊，所以有嗰架靚靚工程車啊，係咪好靚呢？再加上今次係今季最後一次打海島，咁所以大家都打得好緊張，真係 all or nothing㗎，我哋冇島㗎啦。你見海圖個中島好快就已經俾人打走咗啦，所以我哋成團人最後3分鐘都係衝埋去㗎啦，乜都唔理啊，搏盡無悔啊！邊有得嚟咁多，應該咁講。跟住我哋都要開晒啲車去啦，因為啲車都唔留啦。再留嘅話，我哋就連島都冇啦。咁跟住呢度都係死咗再復活，然之後俾人爆咗架車，跟住又繼續衝埋去。咁就快進先，等大家可以快啲睇到最刺激嘅嗰一刻。我哋架靚靚工程車又復活啦，
咁又爆咗佢道門啦！哇，我哋爆咗佢第一道門啦，依家我又死咗啦！我哋要爆埋佢第二道門啦！你見我真係要成日開個圖嚟睇呢，係因為我要好清晰咁樣去話俾大家聽，我哋要打邊一道門。咁我哋就全世界一齊去打嗰一道門咯。跟住呢度就係最後2分鐘嘅時間，我哋個個都好緊張。重點係我哋連小島都冇，所以係超級緊張，即係一係就中島，一係就冇島。仲有分半鐘嘅時間，全力去攻島。我哋個個都變晒阿米劈啦，所有嘅貓技啦、阿米啦、我哋嘅車啦，全部都開晒佢。然之後都冇乜特別嘢講噶啦，我哋一齊欣賞埋佢啦。最後1分鐘，睇下我哋點樣打完個島去。爆咗道門啦，之後我哋呢通常就會一齊打1粒晶，左邊晶、左邊晶、左邊晶。我哋會講左邊、中間同右邊咯，咁就大家一齊打。大家都好乖嘅，好團結嘅。可能就係因為大家都咁乖咁團結，所以就唔捨得唔玩啦。咁隻 game 又真係好忙嘅，你一個禮拜有2日要打遠征，係有啲攰嘅。咁打完左邊呢，就打中間啦，最後45秒啊，真係全力一拼咁樣拼佢返嚟。打到就係你嘅，打唔到就係咁先。好嘢，我哋打到啦！仲有30秒呢，其實都唔使守噶啦，因為對方都唔會打到入嚟嘅。見到大家都開晒啲車仔，證明啱啱大家真係全部開晒車去打嗰粒晶。而我哋同同盟呢都夾咗大半年啦，依家，所以我哋都夾得唔錯。好嘢，贏咗啦！我哋唔使打啦，仲有10秒。睇返官方 Facebook 之後，海島會有唔同嘅玩法，唔知到時又會係點呢？條片咁長，你哋都睇到嚟呢度，多謝你哋啊！如果中意睇我打機嘅，記得要訂閱我，同埋要俾個 like 我啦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